家好，咁自从咧12月1月嘅最爱片之后咧，都未有时间同大家分享下我嘅最爱嘅。咁今个月咧，我就 group 埋晒之前咧一啲冇讲嘅嘢，一次过喺呢个3月到4月嘅最爱片同大家分享啦。好，咁第一样要讲嘅咧就系咧呢个啦。咁呢一支咧就系 Laneige 嘅一个 Two Tone Lip Balm。咁我就唔小心咧，一下子咧買咗3支顏色。咁其實咧有其他顏色都好靚咧，我都好想買，但係咧佢就已經斷咗貨啦。咁咧我就原來最後係買咗呢個1號、2號同埋3號色。咁咧呢一支咧就我依家搽緊嘅3號色啦。咁佢係一個咧三文魚色嚟嘅。咁佢咧就係用橙色做主調啦。咁點解我咁中意佢呢？因為其實佢好滋潤啊。咁同埋佢係可以好容易搽到一個咬唇妝啦。咁如果你唔想太咬唇嘅話咧，其實你只要勻唇咁樣搽佢咧，亦都可以得到一個主色調嘅。咁呢一支咧就會係一個三文魚通咧搽三文魚嘅橙色啦，再加一個粉紅粉橙的顏色的組合來的。另外呢我還有兩支的，這支就是1號，1號我就比較少搽一點，它就是一個比較深一點的紅色和一個粉紅色的組合來的。它呢主要都是用深色調那邊是做入面。其實這幾支的Two Tone Lip Balm 到底怎樣搽呢？它的底部呢是會有一個主色調，告訴你哪一隻色是主色調，當然你反轉搽都沒什麼所謂的。但是呢通常呢都是會以一個底部的主色調來做中間咬唇的位置。你看到呢它是橙色啦，這支橙色是向上，即是向入面這樣搽。如果呢是搽上唇的時候呢，就要反轉支唇膏啦，將橙色在入面咁樣搽，咁就好容易做到一個咬唇嘅效果啦。咁橙色其實佢唔係一個好明顯做到咬唇，但反而呢兩支咧比較深色少少紅啲嘅咧，就好明顯做到個咬唇效果啦。另一樣啦，咁其實咧就之前咧我去日本旅行嗰陣時咧，求咗隻籤嚟嘅，咁好彩都叫做抽到一啲唔錯嘅籤啦。咁但係咧點解會喺度講咧？即係除咗好開心抽到即係啲運勢係吉之外咧，其實成張嘢我係睇唔明嘅，咁所以我想趁這個機會呢，如果略懂日文的你呢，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訴我知道你這兩張籤的解釋是什麼。白色這一張呢是我比較在意一點的。就其實我本身呢想問的呢就是一個做事方面啦，還有身體方面呢都是我比較想知道 的結果來的。我見到不是很多日文字，如果你知道為什麼的話告訴我聽。另外一張呢就是一張戀愛運的，咁戀愛運我係有大吉㗎嚇，咁咧大家知道點解都略講俾我知係咩解釋啦。之後要講嘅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咁呢一支咧就係 Shiseido 嘅一支專 for color 做咗 color 嘅頭髮用嘅一支 shampoo 啦。咁我就冇買到佢嘅護髮素啊，因為我覺得其實唔平嘅呢一支嘢大概200幾蚊。咁但係其實佢份量亦都唔係好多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做完 color 嘅話咧，我都會比較建議你用翻一啲專 for color 嘅洗頭水，因為咧會比較保護翻你啲頭髮啦，同埋你的顏色係冇咁容易甩，可以 keep 得耐少少。因為之前大家見我染咗粉紅色頭髮嘅時候咧，我都係用佢嚟洗頭嘅。而且其實我都覺得用佢洗頭比起一般嘅洗頭水咧嚟得順滑好多，亦都冇咁毛躁。咁我呢排已經轉翻用其他嘅洗頭水，因為呢支嘢已經係冇曬啦。咁所以咧我覺得都真係會有差別嘅。依家咧望落去或者係洗完頭吹完頭咧係會比較毛躁少少啦。咁但係咧用咗呢一支嘅洗頭水咧，我覺得係唔錯嘅。再跟住要講嘅咧，都係一個頭髮產品啦。咁之前咧，大家見到我出呢一條片嘅時候咧，就教大家做咗3個唔同嘅春天髮型啦。咁喺入面咧，我就有用到呢一隻嘅直髮夾嘅。咁啊，呢一隻直髮夾咧，大家可能都會問啦，之前你唔係用緊淘寶嗰只嘅咩？係啦，冇錯。咁咧，因為我用完淘寶嗰只，再用完呢一隻之後咧，就有極大嘅差別啦。淘寶嗰只咧已經俾我收埋咗，冇再用啦。佢一個牌子咧係叫Grand Palm 嘅 Touch On， 咁佢係一個韓國牌子嚟嘅。咁佢係唔會好傷頭髮咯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你夾嗰陣時咧，其實佢會釋放一啲紅外線嘅，咁咧就會比較冇咁傷你嘅頭髮。咁亦都佢熱得好快啦，順滑程度亦都好高啦，亦都唔會卡夾。咁最有趣嘅地方就係佢其實冇開關掣嘅，咁佢係靠呢一個開合
嘅動作咧，做到一個提高温度啦，同埋開夾嘅效果嘅。咁如果你呢只夾咧唔記得咗熄啦，擺咗喺地下大概35秒左右咧，其實佢係會自己熄嘅呢一隻夾。咁所以咧近期我都好中意用呢一隻嘅直髮夾啦，去旅行我亦都會帶埋佢去嘅。咁但係價錢上面咧，亦都係比起淘寶嗰只係會貴啲啦。咁所以就係啦，大家可以取捨一下自己中唔中意，或者如果你好常用嘅話咧，咁直髮夾咧買貴啲，我覺得都係可以嘅。好，再之後啦，咁再之後要講咧就係我依家身上面著緊呢一件啦。咁呢一件咧就係一啲做運動或者係去做 gym 嗰陣時會著嘅一啲 sport bra 啦。因為平時我哋都唔會著呢一件胸圍去做運動，因為好辛苦，會箍住，而且喐得亦都唔係咁好。咁所以咧著咗呢一啲運動型嘅內衣咧，咁去做運動嘅時候咧係會比較舒服啲嘅。咁而且佢咧係會將你嘅胸部包得好緊啦，咁你跑步啊嘅時候都唔會有一種好唔舒服嘅尷尬感覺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亦都會有一啲透氣啦、索汗嘅效果。咁我自己咧就買咗兩件嘅去做運動嘅話。咁一件就係我依家著緊呢一件啦，就 Adidas 嘅。咁另外仲買咗一件咧，就係 Nike 嘅。Nike 嘅，咁我兩件都買粉紅色，因為我自己比較中意呢一類型 sharp 少少顏色嘅顏色啦。咁兩件嚟講咧，其實價錢分別係差唔多嘅，都係200多蚊一件左右啦。咁 Nike 呢件會貴少少嘅。咁兩件我著過之後，我自己覺得咧，我就中意 Nike 呢件多過 Adidas 呢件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咧 Nike 嗰個墊係厚少少，同埋係再緊身貼身少少嘅，咁 Adidas 嗰件都 OK， 好保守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選擇買一啲深色少少嘅顏色，例如黑色咁樣。但係咧，以我見到咁多款式嚟講咧，其實咧，你如果唔太話即係太保守，或者試下有啲顏色嘅都可以嘅話咧，其實比較鮮色嘅一啲運動底衫咧，其實著出嚟咧係比較好睇嘅，同埋會 sharp 少少啦，亦都冇你想象中咁難著，亦都會有啲豹紋啊、格仔紋啊咁樣。咁我自己就中意正式sharp 少少嘅正式，咁所以咧呢一件都我自己都中意嘅，咁所以呢一個都係我今個月嘅大愛嚟嘅。咁呢首飾咧係我之前已經買咗好耐㗎啦，咁之前咧未有搞過一個叫周末衣橱嘅市集嘅，咁嗰陣時咧我就喺呢一間鋪頭嗰度咧買咗一啲咧好 sweet 好日係好花花嘅首飾，咁就但係仲未戴，因為咧比較春天少少，所以咧我就一直到依家先同大家分享。咁先睇下呢一個咧，咁其實本身咧我就係俾呢一條鏈所吸引咗嘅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冷啦，同埋有少少花花編織成為嘅手鏈嚟嘅，手帶咧你亦都可以當佢。佢顏色拼得好靚啦，咁呢一條咧就係一條粉紫色、白色嘅配襯嚟嘅。咁另外呢一條咧就會比較鮮色少少啦，咁可能夏天戴亦都好睇嘅。咁佢就係一條橙色、黃色、白色組成嘅一條手帶啦。咁之前 IG 咧都有好多朋友仔咧有問翻我相入面到底係用緊邊一個耳環嘅，咁我今日都同大家分享埋啦，咁咧就係呢一對啦，咁同樣都係同喺呢一間小店入面買嘅，咁都係一啲花花系列嘅嘢啦，咁其實咧你望落去以為好誇張，其實咧你襯翻一條 one piece 嘅裙咧，其實咧砌出嚟都係好好睇嘅呢一個。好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我今日呢個分享啦。如果你哋都中意今日呢個分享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